安全意識，你有幾認識？針對今次嘅呢一個安全意識知多啲，我哋請到兩位專家嚟同我哋講下我哋對安全嘅意識。係啦，安全意識。顏小姐。安全意識我唔係好識。安全意識應該係冇顏色。咁另外我哋都請到安全意識好高嘅呢一位專家啦，其實佢係榮獲呢一個美國唔知乜嘢大學嘅呢一個安全。唔係，佢真係耶魯嘅。安全博士嘅，我哋有請林博士。係，大家好。係針對安全有咩講？我攞過呢個獎項就係好多次經歷咗呢個大難不死啊！我知係大難不死咧，嗱首先咧安全意識你可以去到好誇張啊，譬如地震啊、火災啊、天災橫禍等等嘅。但我自己曾經遇過呢一個所謂嘅麥冧逼呢啲咁嘅喺馬來西亞比較普遍嘅啲小 case 啦嚇。係嘅。嗰次我走得甩，完全係因為我嘅危機意識同埋安全意識非常之高，我先有機會走得甩嘅。當時情況係點咧？當時情況咧，當我入緊油。因為我架車比較大架咧，入150蚊油到啦嚇，咁啊我開晒啲門啦，開始清理緊啲泥沙，後尾我聽到咁早4點零5點有電單車聲咧，一望過去有一紮電單車騎士落緊嚟，好似啲烏蠅咁樣飛住。跟住我心諗，嗱你一轉左手就唔對路㗎啦，佢真係轉左手，因為我油站喺左手邊，一轉左手我即刻揸住嗰塊汽車嗰個地布咧就抽去叫嗰個油站，仆街！嗰個 uncle 好緊張咁樣，我攞支鎖匙咧嚟開門俾我。咁後尾呢班人咧就開始襲擊我架車，同埋開始咧抄我嘅車裏邊有啲銀仔啊、貴重物品之類咁嘅嘢，仲挑戰我叫我出嚟，驚咩出嚟咁樣啦。好彩啦嚇，車又俾佢打爛咗，但係人冇事。係啊，我有講下我 friend 最近有一個安全意識嘅 case 啦，就係佢揸緊車，突然間有個人咧就由北京嗰度跟住佢，唔單止跟住佢喎，一路仲要同佢平排。我 friend 放慢，佢就放慢，揸快係揸快啦，平排仲開槍撩佢，叫佢停埋一邊。女仔嚟㗎，我 friend 女仔嚟㗎，緊張到佢震到，即刻打俾佢朋友。咁啱我朋友真係喺附近，就嚟救佢啦。你救佢咧，咁啱好彩前面有個 block。講開安全，我有嘢講啦。試下年青人對安全意識真係好低嘅，好多你發現而家好多婚禮都係咩嘢？都係大咗套。嗰個安全係另外唔同啊，對唔住，講。另外一種安全意識咧，就譬如最近喺Sumatra嗰度有一個震一震咁樣啦嚇，都唔係震一震，係大震啊，8.6級嘅呢個地震。咁馬來西亞有好多地方咧都有呢一個震盪嘅情況。咁啊睇到報章啊或者睇到好多新聞咧都講到有大班人咧就走去搭 lift 咧趕住落樓下。咁啊你可以講安全意識夠嘅走啦，唔係仲想點啫？但係搭 lift 就係大錯特錯啦。因為點解咧？當如果呢個 building 真係震動得太強，或者係有啲斷裂嘅情況咧，嗰個 lift 係會 stuck 喺中間，你係冇機會再逃走。喺咁嘅情況之下，一定要下樓梯啦。但係好多人可能分咗樓梯口係邊，佢唔知嘅。係啦，就好似我哋嘅 lift 咁樣，佢一定要貼住一個咧，就係當火警發生嘅時候咧，千祈唔好用 lift 一樣嘅情況。同埋咧火警嘅時候，淨係 lift 泵巴嚟，千祈唔好用喎，因為嗰啲 lift 係咪專俾泵巴上嚟救火嘅？所以你唔好搭 lift，你可以選擇行電梯。電梯都唔得啊！嗰張相其實就係講緊嗰啲人坐電梯，萬一有咩事突然間停一 jam 嘅話，成寨人咁樣碌住落㗎啦嚇。咁應該點咧嚇？我睇到電梯行緊嘅時候，喂樓梯好遠有個電梯喺度，哦撳停佢先，撳停佢先行啦。大家行㗎嘛，點到咧就係講下我哋嘅安全意識有幾高咧。咁多謝曬兩位專家，有林小姐同埋。咁你可能發生過一啲事，先生林小姐。跟住呢個安全意識提高咗，究竟發生咩事？你嘅安全意識係點樣提高咧？請多謝0333。你睇呢個係就係危險，呢個就係安全啊！頭先楊小姐好充分咁表現出佢自己嘅專業手語嘅危險 caution。留言 caution。